咁即係話呢部機咧係會越照越白，全面全身都一個咧係好勁嘅呢個咧牛奶光機。呢部咧就係我哋嘅真係貴婦級嘅牛奶燈，同埋佢有幾個模式啦，一個咧就係呢個係膠原模式啦，M2 咧就係牛奶光模式啦，M3 就係呢個舒緩嘅模式啦，最後一個頭提嘅模式。而家展示緊個牛奶光嘅模式，大家係咪覺得喂你玩嘢咩都冇燈發出嚟嘅？但係其實因為而家係用一個無色光嘅近紅外光啊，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呢個咧就係測光計啦。當我係拍埋去嘅時候，見唔見到個讀數喺度轉變？20幾嘅一個讀數嘅，但係我攞翻開，佢即刻跌翻落去啦。話你想係照個頭頂又得，照個身體又得，照個 pat pat 又得，你點樣照都得，你睇。因為我而家用咗 face 模式，佢要探測到咧你係喺貼近到佢大概10 cm 左右咧，佢先至會發出呢個光嘅。咁如果我冇嘢貼近佢咧，佢又會啲唔出光咁樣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轉咗一個 body 嘅模式咧。咁咧佢就係火力全開，一路都係咁出光，因為呢個咧就係俾你咧喺個身體度，譬如話你個身體都想美白嘅時候咧，就用 body 嘅模式。咁即係話呢個模式我仲要戴個護鏡㗎，係咪？有冇送埋先？有嘅，我哋有送埋嗰個護目鏡嘅，係啦。咁呢個護目鏡咧好得意喎，有少少似咧你去做 laser 嗰啲咁嘅鏡係咪？大家以為我睇唔到嘢啊嘛，但係咧其實呢個嘢係好靚仔，可以睇到嘢，好處就係全面啊嘛。咁譬如話我中意做面嘅時候，咪對住佢咯，係咪？咁你中意做身嗰陣時，你中意移去咩角度都得。咁你要做頭髮嗰陣時，你咁樣將佢反轉，跟住係照住自己個頭咁樣又得。照 body 多嘅，照 body。同埋呢部機咧，點解我哋要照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咧成日咧打 MTS 嘅，同埋咧我哋成日打水光針。咁多數咧有時咧紅啊敏感啦，咁呢啲機咧我哋美容院係點做咧？我哋會敷咗面膜啦，咁然之後咧照呢個機咧係咧做鎮靜啊。咁所以咧你會見到產品係吸收多10至20倍嘅。但係呢部機咧係咧一個月。咁你照完之後咧，咁你之後成日咧個皮膚咧就會因為個牛奶光咧啟動咗你皮膚裏面啲 ATP 啊成日之類咧，就會起到一個防護嘅作用，同埋會抑制你嗰個黑色素嘅生成。今日咧真係7孔流血價，唔止骨折價啦！哇，呢部真係抵喎。唔得，我報警。